Hello Wildcard 嘅讀者，我係梁仲恒。自知去做呢件事嘅原因就係、老實講，其實我都有好掙扎同埋猶豫嘅時候嘅。咁但係又覺得唔知喎，可能人過咗30歲呢，就想大膽試一樣嘢咯。咁成立自己嘅劇團，搞自己嘅演出都係一直以嚟自己都係一件好想做嘅事咯。咁我覺得好似都係時候咯，試下咯。咁當然啦，都唔知道結果會係點，或者呢個團可以行到幾遠嘅。咁其實都係見步行步嘅心態嘅啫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唔踏出第一步呢，你又唔知道會點咯。咁所以就決定做咗先諗。呢個戲呢，就係關於尼斯湖水怪嘅。咁到底點解會用尼斯湖水怪嚟做呢個主題呢？咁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嘅編劇黎濟明呢，咁佢就去過尼斯湖啦。咁佢喺當地呢，就獲得一啲靈感。佢靈感係咩呢？就係原來呢對住一個咁大嘅湖呢，佢有個感覺係呢，呢一度有水怪係比冇水怪合理嘅，即係佢覺得呢個地方係應該要有一隻水怪嘅。咁於是乎佢就覺得原來喺唔同嘅地方呢，真係會激發到人唔同嘅想像力啦。咁可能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呢，真係好局限啊，好框住咗自己嘅想像力咯。咁於是乎佢就寫咗呢一個劇本啦。而喺我哋嘅演出陣容入邊呢，我係唯一一個冇去過尼斯湖嘅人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要更加要靠我嘅想像力去想像究竟尼斯湖係一個點樣嘅地方，同埋俾到我一個乜嘢感覺啦。信念呢一樣嘢呢，其實喺我哋嘅戲入邊都係一個都幾大嘅主題啦，即係都牽涉到究竟你信唔信有尼斯湖水怪呢一樣嘢呢？咁喺我嘅演藝事業入邊呢，都會有牽涉到信念呢一樣嘢啦。我估而家我秉持最大嘅信念就係我係會越嚟越好咯。我願意去相信，只要我努力嘅話，我係會繼續不斷咁進步咯。係啊，其實要信呢樣嘢都已經唔容易㗎啦，即係你相信自己肯努力就可以進步得到咯。係啦。呢個戲最後尾，我希望觀眾會睇得開心，笑得開心。其實呢個戲都係一個所謂叫做有少少黑色幽默荒誕嘅戲劇啦。首先我希望可以氹到大家開心先啦。第二就係喺開心之餘呢，我想觀眾有一種帶一種寬容走咯，帶一種被諒解嘅感覺離開劇場，咁就最好啦。